我哋呢個位置可以360度睇晒成個 Go Park 嘅全景，前面就係馬鞍山同埋晴空公園，跟住轉去後面，我哋可以見到全個海景，仲有大家可以去 Go Park 呢張彩色凳度打卡。再行前少少就可以見到寵物公園。前面就係無敵海景啊，成個八仙嶺望晒。再望過去就係新鴻基最近嘅新樓盤1114。又轉返嚟我哋嘅馬鞍山啦。我哋而家喺呢個最高嘅觀景台位置，就係由呢條最長嘅滑梯行上嚟就見到㗎啦。睇埋張全景圖，係咪仲未睇嘅呢？到底呢度有乜嘢玩，乜嘢食？周圍都好靚，好吸睛。原來呢度係個兒童王國，連寵物都可以一齊玩，各式各樣嘅運動設施。大家有興趣可以收看我另一條影片，有西沙 Go Park 嘅詳細介紹。